所以我有少聽寫障。意思即係牧師呢個角色代表住好似係神嘅性質啦，神嘅愛啦。母親呢個角色好似比較人性啲，就係嘅。咁究竟救贖呢樣嘢係咪神先做到啊，定係人都做到？一個好宗教嘅問題啊，牧師。又係你答嘅喎。我答就得，不過你呢期係牧師啊嘛。你講少少你個分享。我諗呢個戲咧睇嘅時候咧，喺解讀呢個戲嘅時候咧，我相信好多人咧都係遺漏咗一個重點，就係神嘅存在。大家見到就係一啲演員嘅存在啦，演員就代表個角色啦。但係其實入邊啲導演咧，佢哋咧其實係拍咗出嚟嘅，因為佢拍咗咁。係有神嘅存在嗬，係多謝你認同啊！咁啊，我諗係赦免罪惡咧，喺呢個宗教入邊咧係神嘅工作嚟嘅，唔係人可以做得到嘅。即係電影入邊都有講過呢啲嘅對白啦。咁其實神係通過人去做到佢需要做到嘅嘢啊嘛。咁即係話，如果你有一個概念，呢個電影入邊有神嘅存在咧，個神係通過啲人嘅行為去赦免阿樂啊嘛。咁而牧師本身咧，佢係咪好想赦免阿樂噶嘛？咁但係到最後啲事情推演落去，其實佢係犧牲咗噶嘛。咁但係阿樂係受到赦免噶嘛。咁即係話神係通過呢個犧牲品去令到阿樂得到赦免，而其實媽媽嘅角色咧，即係我睇下，佢係代表一個愛嘅，佢係雖然佢到最後佢係唔係話可以作為一個人，佢唔係可以完全咁樣原諒到佢，但係你睇到佢後邊嗰個行為，佢的確係一個好大嘅母，佢充滿咗母愛，佢同佢傾偈，佢。一個我睇完之後，我覺得佢係一個聖母嘅角色嚟嘅。有冇解答呢個問題？Thank you， 好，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哋唔知我補充兩句，啊、我唔知道我組織得好唔好，因為我未試過去答呢個問題，亦都未試過有觀眾問呢個問題。我試下組織，唔知講得清唔清楚。Anyway，我覺得呢套戲，我覺得。呢套戲嘅價值或者佢有意思嘅地方係，其實我哋唔企圖俾一個答案你，亦都唔應該有一個即係只係單一嘅答案，而係通過你去觀賞嘅時候，其實因為我哋唔同嘅人，我哋有唔同嘅背景，有唔同嘅經歷，我哋去睇同一個作品嘅時候，其實都會有唔同嘅反應或者感受。我好希望你哋都會揾到一個屬於你自己嘅感受或者你自己嘅答案。我諗呢個就係呢套戲有趣味同埋覺得好睇嘅原因嚟嘅。咁希望你哋都揾到你哋嘅答案，或者我哋亦都唔需要有同一個答案，因為我哋就係希望你哋會屬於有你自己嘅嗰個觀賞嘅經歷同埋你自己嘅自我嘅一個反思咯。我諗我嘅答案係咁多啫。好，多謝咁多位今日嚟支持啦，咁難得我哋五位主創今日嚟到啦，不如我哋同現場觀眾影張相啦。